Angela。 Yes，Hello，Cool，喂，好正啊，好好聲啊。 佢哋頭先嗰對好明顯就好中意Oasis啦，你哋咧，你哋有冇啲中意樂隊同佢分享下？我好中意 Beyond，OK， 中唔中意 Beyond 啊？ Yeah. 問下佢哋得過，係咯，佢都好中意 Oasis 嘅啫。我中意 Oasis 啊 ，Radiohead 啊嗰度。哦， 喂，反咗 Radiohead 不如咁啊嘛？嚇，有冇啊？有冇啊？不如玩咗自己嘅歌啦，玩多首啦，玩咗自己嘅歌係咪啊？想唔想啊？聽住啦，我歌好唔好啊？Yeah，咁啊，好。 其實我一早已經準備好每一首歌，我哋玩嘅，咁呢首歌叫做《快活》，希望大家開心啲嘛，聽呢首歌，係啦，嚟啦。 好精彩嘅演出啊！多謝曬，多謝曬，我繼續加油啊！
佢出年咧就會如果大家都想留意一下 Warehouse 呢一個蒲窩嘅一個 NGO 嘅一個音樂同埋年輕人嘅創意嘅地方咧，可以去到香港仔舊警察嗰個上條好高嘅斜路，然之後就揾得到啦。咁啊，佢哋每年都有一個樂隊比賽咧，近年都去咗柴灣另一個 NGO 啦，青年廣場嗰度。咁佢哋既然今年係佢公開咗冠軍喺度，出年一定會係咪會做表演嘅約定你哋啦？應該係咪？咁所以留意。佢係咪會出碟啊？佢哋？俾心機繼續錄歌嚇 ，OK，thank you， 多謝曬，多謝。咁我哋跟住咧有啲好精彩。